而家係先製咗啲玫瑰。嗱，你買咗我啲麥紅玫瑰，你睇唔睇到？我哋準備上個葛根粉㗎啦。我哋準備上個葛根粉，你幫我上個葛根粉佢。好嘅，你小心啊！嚟，葛根，攞葛根筆俾你。嗱，平時我哋買個葛根粉嘅話，你就加幾盒，如果你屋企有嗰啲不鏽鋼羹嘅話，你放2到3羹就已經夠㗎啦，3羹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呢個葛根粉咧，佢對我哋啲女性嘅子宮啊，同埋隻陰啊，反正你飲開係非常之好嘅啦。加少少水啊！嗱，要先加少少凍水，加少少凍水落去，跟住攪開佢，嚟攪一攪。嚟，快攪！嗱，你睇睇嗱，如果你哋買嗰個葛根粉咧，佢會清我哋啲腸熱啊。同埋咧，我哋個肝仔唔好嘅，加少少凍水，你加少少玫瑰花落去啊，然之後咧你就可以直沖噶啦。我同你講，你逐呢度，你逐呢度。嗱，你睇住啦，100度嘅水啊，啱啱煲滾佢100度嘅水咧，你即刻去攪，即刻去攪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我個根粉咧就會攪成咁樣啦。變透明嘅，而且我哋呢個係野嘅粉葛嚟噶。嗱，我呢個係野嘅粉葛嚟噶，野嘅粉葛啊。冇錯。你咁樣去買咗佢咧，佢就會好靚。好乾嘅葛粉嚟啊！上火啊，跟住要下佢啊，跟住同埋我哋啲女士，特別是女士啊，便秘嗰陣啊，你成日屙唔出嚟嗰陣，你就可以去飲一杯嘅話，佢將你啲腸啊潤滑佢，跟住屙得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哋嘅嗰個葛根咧有異黃酮啊，對我哋嘅女性滋養啊、皮膚唔好啊，同埋咧啲腸熱啊點樣啊都有嘅，69蚊9已經係幾多罐啊？2罐㗎啦！我哋每日咧可以食下我哋呢一個產品㗎嚇，食下我哋呢一個產品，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，而且佢一罐係好大罐㗎，你可以平時食嘅話放2、3羹就已經夠啦。你平時食早餐又得，或者你攞嚟代餐，唔想食飯嗰陣食佢都得㗎。聽唔聽得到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半斤啊，2名到手已經1斤㗎，而且同埋咧，我哋啱先阿小婉講咗啦，對於啲女士啊，你哋嗰個黐性嗰個激素唔係咁好嘅，跟住特別多毛嘅呢啲朋友仔咧，你哋可以飲，同埋仲有我哋嗰啲蜜糖。有冇人食過阿小媛姐姐嘅嗰個葛根粉先？葛根粉同埋山姆渣嘅效果差唔多啊。葛根粉咯，葛根粉會甜冇味㗎。我同你講啊，我上次買咗2罐，真係好靚，而家食緊啊！嗱，櫻桃姐話你哋可以查下葛根粉有咩作用㗎喎？葛根粉有咩作用啊？有冇人識啊？有冇朋友都識得嘅？而且咧，我呢個葛根粉咧，佢有啲小朋友發乜嘢熱啊，個頭唔舒服啊，好似感冒初期啊，咁咧你可以試下佢咯。同埋呢啲壓高嘅，連阿生湯豬公，睇下佢識唔識嘅？邀請咗。阿湯豬公，你識唔識啊？湯豬公？葛根粉生津止渴服用於風熱感冒，對腸道都有好大作用嘅對於高血壓患者非常有作用。生津比較關鬱氣啊，比較重啲啊，比較口渴啦，晚上呢啲可以滋陰嘅，即係咁講比較好嘅都係。你哋唔使買咁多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2盎就夠㗎啦，呢個69蚊9已經2盎㗎啦。玫瑰花呢又疏肝解鬱咯，生津止渴咯，非常之好咯。對於關鬱氣晚上瞓唔着啊，夜夢即係3更半夜會醒嗰啲人呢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幾時食啊？幾時食啊？哎呀！幾時可以食？至好係5、6點鐘晚上，即係差唔多接近5點零鐘食咗就好好瞓覺啦。呢啲咁啊，到咗9點零鐘10點鐘就想9點幾10點鐘想瞓覺。如果晚上瞓唔好食咗呢啲就會好瞓覺噶啦。你係咪 deep sleep 出嚟㗎？乜嘢 deep sleep？老子都講難聽啊，比好多醫生都叻講難聽啊。使乜 deep sleep？老子夠膽公開咁講佢啊！比大把醫生有啲人佢唔識嘅嗱，如果我哋個肝仔唔好嘅話咧，你可以加啲玫瑰，佢唔係喂，你聽我講，你查睇我啲作品啦，我對嗰啲幫人哋醫好嗰啲患者嗰啲作品咧，係咪我吹啊？哎呀，以為老子冇識。佢好香嘅葛味㗎，如果個肝唔好嘅，你可以加埋我哋嘅麥紅玫瑰㗎，我哋嘅麥紅玫瑰係99蚊1盎啊。